而家咧就睇到咧喺現場咧有一條橋，咁上個井，咁啊啲魚咧就應該喺條河嗰度啊，點解會入咗個井度咧？咁啊有好多觀眾咧就諗啊，佢話呢啲。大家咧就唔好忘記咧，就我哋呢邊咧就嶺南地區，因為以前咧就成日水漲嘅，咁一水漲咧就唔好講河啲魚啦，魚塘啲魚都走晒出嚟，咁有時候咧就無啦啦就衝咗個井度咧，退水嘅時候走唔切，咁啊揾咗個井度咯，咁個故事就係咁嚟㗎啦。我唔知有冇理解錯，反正咧就師傅冇教到，咁我哋咧只能夠從呢度去分析。咁啊呢條魚咧被困個井度咧，咁我哋都要放翻生佢㗎。就通常都有寶貝嘅，所謂嘅古井尋寶，咁一係咧就孤樹，咁啊孤樹咧就肯定係下邊藏住嘢嘅，就做標記嘅，咁啊所以嗰啲挖靚嘢嗰啲人咧，識挖嘢嗰啲人咧就會知道啦，孤樹就會藏寶嘅，古井咧又會揾到靚嘢嘅，咁啊所以咧做到咧有好多人就攝石咧，一落啲塘度都話。過呢條河咧就只有呢條橋啦。咁啊過橋之前咧，睇下，一踩上去，咦話葉板會喐嘅喂，得唔得㗎？有冇邊個人擺張嘢過嚟陰我㗎？過唔過到㗎？試試先。再你嚟。都幾實淨啊！我點解講一踩上去會喐㗎喎？左試右試都唔緊要，連板喐喐你啫，都幾實淨。你一望到個水裏面有個靚仔同自己打招呼嘅 ，hello， 你乜水啊？咁我做乜嘢？你做乜嘢咧？冚你一巴啦！咁啊成功咧就過咗呢條橋啦。過嚟呢邊玩啦，咦話有古井喎，老人家話古井有寶㗎喎，過去撳下先。咁咧，我哋廣州人咧，幾知道都係圍繞住條鯉魚嚟玩。咁本來咧我都想幫佢哋隱瞞下嘅，費事啲技藝傳出。有啲觀眾咧就好奇話啦，點解係要玩鯉魚咧？玩鯽魚唔得啊嘛，玩生魚唔得啊，玩鯇魚唔得，要玩鯉魚嘅，你梗係全部都係有錢佬啲村嚟㗎。啲有錢佬咧就唔幫你玩鯽魚嘅，佢生魚嘅。咁啊，鯉魚咧喺古代咧，喺我哋中國人嘅心裏邊咧，佢就寓意住乜嘢咧？寓意住咧就有金榜題名啦，同埋咧就富貴吉祥啦，步步高升啦。咁啊，仲要咧象徵住一種頑強嘅生命嘅，同埋好運。咁啊，所以咧鯉魚係好嘢嚟㗎。第二個先至係玩。
魚嘅啫，佢玩鯉魚，因為鯉魚會帶嚟好多運氣嘅。咁啊，所以咧有嗰啲咩魚躍龍門啊嘅典故，咁啊。證明個絲等咧，即係我哋個絲尾咧就非常之有力，而且咧嗰啲公架腰馬就好實淨，上邊咧吊好都得啦。好咁啊，睇到咧條鯉魚喺裏邊，咁啊嘗試咧諗辦法咧放吊落去，攞到上嚟啦，又跌翻落去。考我啊咁，我好成功啊！好，掹下，知道我冇女。太高啲啊嘛，死唔錯，冇伸隻手出嚟啊，扣分㗎。啊，師傅話你谷唔得㗎。多搞到咁辛苦，都搞掂，唔好理個過程，反正個結果都 OK。好，淡淡定定有錢剩，終於咧就放咗出去啦。嘅人咧就一定要識鯉魚啦，兩個字，一個鯉就係利，鯉魚嘅鯉咧就係利益嘅利，就係有利益啦，有錢。魚咧就係有值錢，即係好多。咁啊，所以咧鯉魚就利，就有錢值嘅意思。咁啊，所以咧做生意咧就最中意咧就揾條鯉魚嘅。除咗鯉魚咧，仲有生菜，仲要係有頭嘅生菜喎。好，而家高高興興向街坊度打返個招呼先。返屋企同阿媽講，我做咗好事啊！俾返朵大紅花我。師傅啊，所以你喺上邊。